華發香山湖1號第4代住宅，佢嘅一個架空咧就有11米，就喺下邊，仲有一個5000幾方一個會所嚟嘅，層高就有3米嘅啦。依家我哋睇緊嘅係一個168方嘅4房2廳3個衛生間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客廳同埋呢個半開放式嘅廚房連埋一齊嘅，仲有一個小陽台，就係我哋廚房嗰一邊小陽台嚟嘅。呢個區域咧就係佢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嘅一個位置啦，同埋呢個係一個客房嘅位置。呢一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入嗰個位置，入戶入到嚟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呢度都係屬於一個客房嚟嘅咯，有個衣帽間同埋衛生間。呢一處就係佢可以做一個兒童房啦。嚟到呢一邊就係佢一個最大一個主人房，呢個就係佢衣帽間嚟㗎啦。呢度就係獨立一個浴缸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沖涼房，非常之大啊！景觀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再睇一睇佢呢個主人房都係做咗270度一個轉角飄窗嚟嘅，非常之靚。睇出去景非常之開闊，唔會有咩遮擋。樓下就係我哋嘅一個會所啦，有11米嘅一個挑空嘅一個會所嚟嘅，非常之 OK。咁又差唔多開盤啦，如果有興趣可以私信我，發啲詳細啲嘅資料俾你。